而家講下點樣將自己嘅相簿入邊嘅相片呢？唔需要逐張逐張咁樣去分享俾朋友或者家人啊咁樣因為入邊好多相嘅第一咧，逐張逐張咁去傳俾人咧，又嘥時間啦，又要下載咗喺嗰個 WhatsApp 嗰度啦，咁啊變咗咧有時即係儲存空間嗰度咧就會有啲即係太多啦。三星手機咧，佢就有一個叫做共享相簿呢一個咁樣嘅設置嘅。而家咧就試下啦，就喺最底嘅右下角有一個功能表，你喺媒體瀏覽器撳入去咧就見到噶啦。咁撳入呢個功能表啦，入咗去咧就有個小頁面寫住共享相簿，喺第二行嚟嘅，左邊第二行有個孖公仔嗰個圖示喺度嘅，咁就撳入去啦。因為之前呢我都係試過做過傳相簿嘅，所以而家有咁多個。入咗去呢個共享嘅相簿呢一個內頁呢，你就按上邊一個加字嘅撳入去啦。當你撳咗入去呢個加字呢，就要設一個傳遞嘅方式。佢建立共享相簿，佢就俾咗你1，因為可能你會1啊、2啊、3啊，即係傳好多個俾其他嘅人啦。佢假設你係咁嘅啫。如果你可以寫名嘅喎，你可以自己設一個名嘅咁我而家咧就設一個名啦，點一點佢，交叉咗佢先。我就寫咗示範2個字啦。跟住咧，你就要按建立噶啦。去到呢個位咧，你當然可以即刻點選相片去傳送俾人啦。但你可以做咗呢一個動作之後咧，可以稍後嘅。你撳稍後咧，佢就已經同你做咗一個共享相簿嘅，喺你自己個相簿嗰度。等你去點選相片嚟到去傳俾人噶啦。而家我就稍後先啦。我因為完全係冇去傳相俾人，只不過係做咗一個示範嘅相簿，幾時擺相入去傳俾人都得嘅。而家咪即刻顯示咗咯當我撳入去呢個示範係啱啱設咗嘅啫嘛，佢冇相嘅。撳入去嘅時候呢，咁佢就喺上邊嗰度呢，有個加字嘅，因為你冇相啊嘛。咁你而家咪加啲相去傳俾人咯。喺個加字嗰度撳入去啦，咁就即刻就去咗你個相簿咯，俾你去揾相嚟到去傳俾人啦。譬如我去牆紙嗰度啦。咁我呢啲好多相嘅，但係我未必需要成個相簿俾晒佢睇嘅喎，或者你可以點選1張、2張或者3張都得嘅，數字由你自己決定嘅啫，咁我而家點選4張啦，4張，你可以點選晒都得啦，總之你點選嘅時候有個剔嘅。咁亦都上邊咧就寫住係有個4字咁樣啦，因為我而家點咗4張啫嘛。咁然後咧就喺呢個右上角有完成嘅，即係話你唔再點選啦，而且咧你就亦都見到完成下邊有幾張相噶嘛。咁佢有個減字係咩意思咧？或者我點錯咗咧？點錯咗咁我咪可以撳咗佢，咪得返3張咯，係咁嘅意思嘅啫。咁再點啦，又將佢擺咗落去，或者你再點多張呢張咧，咁5張咯，
咁啊喺度睇晒啦，你唔要就即係撳翻個減，就係剔除翻去噶啦。咁就咁多啦，係啦，咁就完成啦。咁去到呢度完成呢，你都睇咗睇到頭先點嘅相噶嘛？咁而家呢，就要去傳俾人咯，傳俾某人喎，即係邊個你自己決定啦。呢度有貓公仔嘅，咁就撳入去啦。撳咗入去之後呢，你可以邀請連結嗰度呢，你就將佢開一掣先，係啦，開一掣，咁然後呢，佢就有個連結造成噶咯喎，設咗一個連結，咁呢，喺下邊就有共享連結，你必須開掣喎呢樣嘢嚇。好啦，共享連結，咁之後呢，你就可以揾朋友啦。咁當然你好似傳喺 WhatsApp 傳俾人一樣係咁揾嘅啫，冇乜關係嘅嚇。但係如果你話呢個朋友喺身邊嘅啫，咁我就唔需要搞咁多嘢啦。快速共享呢，因為好快脆呢，就直接喺佢個相簿度放置咗你俾佢嘅相簿噶啦嚇。你傳咗幾多相就係幾多相，佢唔會睇晒你嘅喎。你唔傳嗰啲，佢係唔會睇到嘅。嗱，呢個呢就唔使咁擔心啦嚇。總之你覺得，哎呀，我同你去旅行啊，有好多相啊，咁啊唔好逐張傳啦，係咪？用呢個方式咁10張8張咁啊傳俾佢咯，即係喺一個連結嗰度嚟傳俾佢。好啦，咁你譬如呢個係朋友啦，咁講嚇。如果快速共享呢，因為我又要拍埋部機啦，咁就冇咁清楚，不如用翻 WhatsApp 嗰度啦。就呢個朋友啦，佢顯示咗出嚟嘅就好啦。入咗呢個朋友個頁面咧，咁你咪即係好似傳 WhatsApp 咁傳啫嘛冇咩分別嘅呢度。因為呢個係連結咧就唔會咁大嘅儲存量嘅，佢即係一個喺網上嘅嘢嚟。嗱，如果你要聲明一啲嘢嘅，講俾佢聽。你就喺度點一點喎，點一點之後呢，你可以寫字嘅，就唔好一系列咁寫啦，要清楚啲啦咁喺手寫板呢，嗰度下一行嗰度呢，個箭嘴度撳入去，咁你咪寫咯譬如你話這是旅行的照片咁。嗱，咁你寫咗咯，咁佢收咗呢個連結，咁佢好清楚係乜嘢一回事啊嘛咁你即刻你就可以按呢個箭嘴就傳俾對方噶啦。嗱，呢個呢傳咗俾對方呢，佢都要有啲時間俾佢去下載嘅，唔係話你呢頭傳嗰頭嘅即刻有晒，因為你好多張相啊嘛。只不過就唔使話將呢啲相擺咗喺呢個 WhatsApp 嗰度又去傳，咁嚟到即係佔據咗個儲存量嚟阻地方咁嘅啫咁你傳咗俾人呢，你自己都睇到你自己嘅相簿有呢個嘅喎我呢個叫做示範啊嘛。嗱，睇翻啦，我呢個相簿個名叫做示範咁我而家出翻去我自己嗰個媒體瀏覽器睇下啦。嗱，就見到我示範呢一個相簿啦，因為佢入邊有好多相嘅，所以呢就係叫做相簿，就唔係叫相片啦。你亦都可以開嚟睇嘅，係咪啊？可以開嚟睇噶嘛，因為呢啲唔係影片啦，係相片嚟啫。無論你 send 過幾多次呢個共享相簿俾人呢，都喺晒呢個位噶啦喺晒底下嗰度呢。你無論話哎呀我 send 咗6個7個咁喺晒度噶啦一目了然嘅如果佢出唔晒，你咪檢視全部咯，佢就出得晒噶啦。對方都係嘅，佢收咗你呢，佢俾啲時間佢下載咗之後呢，佢都會喺度入邊嚟到揾翻就得噶啦。嗱，我就再拍一次人哋傳個相簿俾我我繼續講嘅。
傳俾人呢就講完噶啦。稍後呢我就講我收到又點樣呢咁。嗱，而家呢就係講人哋傳一啲共享相簿俾我，咁我就要開咗佢啦。嗱，佢寫咗小朋友嘅相片嚟嘅，佢個名亦都係叫小朋友。呢啲係你自己寫嘅啫，咁你覺得點樣好，你咪自己寫咯。咁就喺呢個網址嗰度點入去，咁之後呢，佢就出一個小頁面呢，你就要按加入。嗱，咁就即刻轉咗頁面噶啦。嗱，就係呢啲相啦，就係呢幾張相啦。你睇到呢幾張相呢，咁就出返去啦，去返你個媒體瀏覽器度咯。人哋傳咗俾你噶啦嘛，啲相喺你個相簿嗰度噶啦。嗱，入返呢個媒體瀏覽器，咁咪有咯。你見到有呢個共享相簿嘅係咪？就係你收返嚟嘅，無論你傳俾人好，或者收嘅返嚟都好啦，佢都係喺呢個位置嚟到顯示噶啦，就係咁樣。咁又講下點樣去刪除咯。我傳咗俾佢啫，我而家又唔想繼續咯，我想刪除咗俾佢，佢睇完就算啦。假設係咁啦嗱，小朋友呢就係收返嚟嘅，咁你自己唔鍾意睇，當然係可以刪除啦，係咪？離開啊或者點樣？而呢啲唔好講字，講返你自己傳俾人嘅先。嗱，呢個示範係傳俾人噶嘛，你只要撳落去呢，佢就有刪除噶啦。對方呢，嗱，佢刪除呢都唔係話即刻馬上刪除到嘅，對方都要俾時間佢，佢再開返就開唔到噶啦，冇咗呢一個叫做示範嘅相簿嘅。總之你自己刪除咗，撳一撳佢，你刪除咗呢就唔會有噶啦，不過你要俾時間佢去刪除啦，唔好話呢頭撳咗，哎呀仲有嘅咁，冇噶啦。不過你要俾時間佢，因為有啲手機撈得慢啊嘛。好，刪除咗佢先，咁佢問你係咪要刪除呢個共享嘅相簿啊？係咯，刪除啦，咁啊得噶啦。以刪除示範係咪冇咗啊？佢快啊嘛，有陣時快，有陣時即係有啲手機撈得慢咧，嗰啲唔知啦係啦。咁呢個都係啦，都係刪除佢啦，刪除咗佢。嗱，又彈小人面，係啦，刪除啦。咁啊，睇下呢一個收返嚟嘅相簿咯喎。嗱，佢又冇要你刪除嘅，離開噶嘛。咁我就試下睇下點樣啦。嗱，呢個咧係收取嘅相簿嚇。咁我撳入去咯喎。咁佢咧就係話離開嘅。咁我又試下撳下離開係咩意思咧？咁佢就話啦，離開呢個共享相簿咩？咁其他成員仍可以使用啊，梗係其他成員你就唔好理佢啦，佢傳俾 A、B、C、D 都唔使理佢噶。但係呢，你加入咗呢個相簿呢，嗰啲內容就刪除咗噶咯喎，即係冇咗噶咯喎，即係你冇得再睇翻噶咯喎。咁如果你自己你係收取者啊嘛，你唔要咪刪除咯，等於刪除任何相一樣嘅啫嘛。咁啊對方唔影響佢噶喎，因為你係收取嘅，佢依然喺翻佢個相簿有嘅，或者佢又去 send 咗其他人咧，嗰啲你唔好理人啦。總之咧，你只係被動，你只係離開嘅啫，就咁啦。咁你離唔離開就隨你啦。咁咪離開啦。嗱，都冇噶啦。嗱，呢啲咧。撳一撳佢，佢有刪除嗰啲咧，即係話你係你俾人嘅啫，就唔係叫離開刪除咪刪除。嗱，冇啦，仲有一個又刪除，係啦，又刪除啦。你當然可以改名啦，不過即係而家只係做點樣去設一個相簿去傳俾人，或者你改變主意唔想要嘅，即係唔想再傳俾人嘅，你刪除咁解嘅啫。好啦，刪除埋。好啦，嗱，我全部冇嗰啲共享嘅相簿喺度噶啦，就係咁嘅啫。你要記得咯喎，如果係你做收取嘅咧嘅，只可以離開嘅啫。
就咁啦。咁啊講晒㗎啦，你有時間就試下啦嚇。